大家好啊！今次我去咗廣州3日2夜自由行，食咗呢個咁大隻嘅生蠔啊，仲有帶子添。另外去咗一間粵菜嘅餐館，點咗呢隻蔥油雞，同埋呢碟咁靚嘅分題，賣相都冇得輸啦啩！去埋呢間米芝蓮食府，食呢個炸雲吞，你睇下，好有懷舊嘅味道啊！嚟廣州點少得食腸粉啊？你睇下呢碟腸粉個皮幾薄幾滑，仲有呢個薑汁撞奶啊，又係好滑好好味噶。而景點方面呢，我哋淨係去咗沙面島同埋永慶坊嘅啫。如果大家有興趣知道我去咗邊間食府嗰度食嘢，就繼續睇落去啦。首先第一間想介紹嘅就係呢間月陳記粥底海鮮火鍋啦。咁佢除咗粥底之外呢，仲有湯底嘅，例如番茄湯啊、酸湯啊、麻辣湯啊，同埋菇菌湯嘅。咁佢計數嘅方式就以一碟一碟咁樣計，價錢由10蚊至30蚊就不等。不如大家一齊入去睇下個環境啊！呢啲免費嘅呢個。對，然後這個是。咁我要呢個啦。兩個是比較清淡一點。咁啊，我要橄欖啊！我要橄欖嗰個。這兩個比較清淡，這兩個是辣的。我唔要辣。它不辣，它不辣。它不要辣，那就是這兩個。我要呢個橄欖。你話呢個清淡一圓碟5蚊，長盤10蚊，黃色嘅13，白色嘅28。今朝10點到貨嘅，睇先有咩先？有啲鮑魚啦、青口啦、蜆啦，咁啊有啲丸類啦、貝類啦、蔬菜類啦。蔬菜好多款選擇添，咁呢一邊呢，就係啲菇菌啊、小食啊咁樣樣啦，有啲肉添啊，豬天梯啊，哇！你係咪帶子啊？係啊，寫埋6幾1分鐘嘅。係咪豬腦？哇，豬腦！黃骨魚。好啊，好啊，呢盤。好啊，好啊，就呢個啦。就呢個啊。好啊，我拎點啦，試一碟啦。好。跟住魚皮餃啊，係咪啊？係。好。我哋攞住咁多，呢個有豬天梯，你食唔食㗎？試唔試啊？豬天梯好，試一碟啦。你中意邊碟？呢碟啦，呢碟好冇？咁我哋2個人1人1個鍋嘅，呢個就係酸湯，我呢個就係橄欖湯。咁嗌咗啲蠔啦、菇菌啦、丸啦、帶子、蝦滑、魚皮餃，同埋呢個豬天梯。等我又試下先。點啲醬先。哇，爽嘅喎。係啊。好爽。我呢個雖然辣㗎，喺度食到個鮮甜。好味喎。我覺得嚟呢度打邊爐性價比係十分之高啊，因為佢真係有好多好多嘅食物選擇，而且啲海鮮都好新鮮啊，係抵食嘅。呢一餐我哋食咗169蚊人民幣，性價比超高。第二間想介紹就係呢間麗和腸粉店啦，10幾蚊啦一碟腸粉。咁粥都唔貴嘅，
我見到阿芝喺度包緊雲吞，咁我哋食咩好呢？嗌碟腸粉啦，腸粉嚟啊啦，睇落去都幾滑喎。我感覺係唔差。呢個蟲草花燉雞湯，咁佢都有啲雞，試下個味先。好香！嗌咗呢個豬潤腸啊！啲豬潤點樣？OK，你試下。睇落去就唔係好老咯。你試下先。爽唔爽？爽，爽啊！已經 OK 㗎啦。爽。因為你見啲腸粉都好薄，正常嗰啲薄啦，好透㗎。OK，佢啲豬潤醃過喎，有啲鹹味。好。咁腸粉都好滑喎，睇落去。係啊，嗱，好薄嗰度。有薄。對我哋嚟講，呢個要求已經夠㗎啦。因為香港好少食到咁滑嘅布拉腸。第三間要介紹嘅就係呢間薑撞奶，佢係一間甜品鋪嚟嘅，不過最出名就係薑撞奶啦。咁呢間鋪頭細細，阿老闆娘就喺後邊現做，好多街坊過嚟幫襯嘅。放翻個貓盆入去俾佢。點啊？OK 嘛？好薑啊！佢應該係真係撞出嚟嘅，因為佢呢度有啲薑皮喺度。這裡有袋子啊！都好滑㗎，因為佢話唔好搞，一落唔好喺度又底，上嚟咁食咯。係要沿住嗰邊咁樣出嚟食咯，唔係好容易變水啊。好重薑味。第四間我哋嚟咗呢間19涌菜館。佢價錢就非常之經濟實惠啦，20幾蚊至到70蚊都不等。咁平日佢都會做啲特價菜添，但今日我哋係假期，所以就所有特價菜式係冇嘅。今日得我哋2個人啫，所以我哋都係點咗少少菜。第一碟嚟咗呢碟分題，個賣相真係好靚。同埋味道都係好好食嘅，試下先。好嫩喎，唔硬嘅喎。不過唔係落醋嘅咩？我哋平時落醋。好腍啊！好腍啊！不過多得滯，可能要今晚做宵夜。都幾好食喎！呢個汁知道味啊，檸蜜醬汁，啲花生油好香。呢個唔錯。啊？呢個幾好。啊？好味。第2碟葱油雞啊！等我試嚿雞先，試邊個部分咧？呢個啊？呢個嫩啊嘛，得試啊。邊嚿啊？好。係啊，呢個爽皮。攞啲葱先。葱油雞嘛。好腍啊！有呢個魚皮啊！
皮，試下先。魚皮就有嗰啲藤椒啊、藤椒粉，藤椒落咗去，有少辣，不過幾好味喎。呢個就真係爽啊！三個都好食。呢餐我哋食咗150蚊，隻雞係皮爽肉嫩啊！而分題配呢個靈魂醬汁真係冇得輸啊！第5間就去呢間遊客必到嘅吳財記啦。佢始創於1953年，到而家已經有70幾年歷史啦。佢由一個車仔檔做到今時今日有米芝蓮地位嘅一間食府。作為遊客嘅我，梗係要嚟試一試佢啦。而佢店內嘅裝修都好有廣州老西關嘅味道。作為遊客，一定要嚟打下卡、影下相啦。而嘢食方面，我最推薦就係呢碟炸雲吞啦。呢個雲吞一啖一口，配埋呢個酸甜汁，真係而家見到都想食。而佢嘅竹升麵呢，就爽滑彈牙嘅，咁個湯底就一般般啦，就係正常嘅雲吞麵嗰啲湯底咯。咁雲吞都正常嘅，咁個麵係好食。我哋咁樣嗌咗都係50蚊嘅咋，呢支汽水2蚊嘅，即係52蚊咯。1、2、3、4，呢個52蚊，好抵食。景點方面，我就嚟咗沙面島去揾呢間 Starbucks 朝聖一下。不過呢間 Starbucks 假日就比較多人嘅，建議大家都係平日過嚟，可以舒舒服服咁樣嘆返杯咖啡啦。咁呢間潮州鳳凰單叢茶博物館入邊都係有飲品嘅，咁行到攰攰地，可以入去叫返杯飲品，坐喺度休息下啦。而佢嘅價錢都係一般茶飲店咁上下嘅價錢，20零蚊一杯，價錢可以接受啦。而整個沙面島都充滿住一個歐陸風情嘅建築，好適合情侶拍拖啦、漫步啦，同埋喺度影下相、打下卡嘅。如果你係第一次嚟廣州，我覺得呢個景點係必到嘅。而永慶坊亦都係第一次嚟廣州必到嘅景點之一。例如呢個月亮橋係打卡聖地嚟㗎，咁仲有粵劇博物館，佢係免費入場嘅，但要注意佢係逢星期一休息。咁佢周邊都有好多連鎖嘅餐飲店，如果大家有興趣都可以試一下。但永慶坊呢笪地方人流就比較多，如果喺度食就需要時間等下位啦。好啦，今集就講到呢度啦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